韋柏逐步靠近，稍後會改發3號信號。天文台亦都考慮聽日凌晨時分改發8號。公立醫院急症室出年元旦起加價，盧寵茂話會研究增加家庭醫學門診同普通科門診嘅夜診名額。特朗普再威脅增加金磚國家進口商品嘅關稅，又話如果對美國構成威脅，會好快令金磚國家瓦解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善河。1號戒備信號生效，天文台下晝2點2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強烈熱帶風暴韋柏集結喺香港東南偏東大約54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25公里，橫過南海東北部，移近廣東沿岸。天文台預測韋柏會喺聽日頗為接近珠江口一帶，本港會有頻密狂風大驟雨同雷暴。天文台會視乎韋柏同珠江口嘅距離、佢嘅強度同本地風力變化，考慮喺聽日凌晨時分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受到風暴潮影響，沿岸低窪地區聽朝可能出現水浸。喺韋柏襲港前夕，本港朝早天色唔錯。藍藍天空，想像唔到天氣要轉壞。唔少人都趁住未落雨之前跑步做運動。去到中午，太陽更加高掛。喺杏花邨，工人喺烈陽下做定防風措施，拆除岸邊長凳同埋安裝擋水閘。面向海嘅單位住戶已經係玻璃貼滿膠紙。2017年天鴿襲港期間，杏花邨停車場水浸去到沒頂。今次韋柏吹襲，仍然有唔少車停泊，附近亦都已經預備好沙包。都係黐住啲膠紙玻璃先啦，個風都幾勁啊！今次話好接近香港啊嘛，你天鴿都係60啫嘛，佢而家話接近50啊嘛。窗邊嗰度就嗱，如果我哋覺得嗰個雨勢即係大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將即係膠台布咧攝喺嗰個窗框同埋嗰個中間嗰個 gap 位嘅。但係呢個就真係好大雨嘅時候先至需要咁做咧。樓下都有貼咗啲喺啲玻璃貼嗰啲膠紙啊，咁不過除咗呢個都冇乜啲乜嘢咯。即係屋企窗口有冇貼膠紙啊咁樣？我屋企就冇。山竹之後其實都唔係啲風，就算打過嚟都唔係真係唔係好犀利。喺九龍城街市一早已經人頭湧湧，唔少人都買定新鮮蔬菜。其實樣都買定啦，唔知噶嘛，樣都買定啦，冇決定話買咩嘢㗎。總之可以煮幾日嘅咪算數咯。10號咪唔開咯，係咪？咁你10號唔開，但係星期一唔會10號㗎啦嘛。預計今日嚟㗎啦，都唔會10號㗎啦。咁咪買定淨係呢2日咯。2日至3日啦，因為咧有時打風都會有少少出去嗰時危險㗎嘛。有多咗人買嘢。咁啊多咗幾多啊？我諗多一半啊！即係平時咧冇嚟嗰啲客都嚟買啊，因為可能有啲人唔返大陸啩。天文台預料韋柏吹襲嘅時候天氣惡劣，民政及青年事務局局長麥美娟話：政府已經準備好應對方案。喺地區裏邊呢，我哋可以講啦，我哋大家都係咧總動員做好嗰個預防嘅工作，去揾到一啲係咪容易出現水浸啦，或者係可能會出現喺颱風嘅時候會有啲咩嘅突發嘅情況啦，我哋去做足個準備。係特別喺有一啲咧係比較離遠啲嘅郊區嘅環境啦，佢哋會聯絡到嗰啲村民啦，為佢哋咧係做足嗰啲準備。佢又話：颱風襲港期間，政府會開放社區會堂或者社區中心，關愛隊亦都會協助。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。一節最新消息，因為風暴逼近，國泰向內部發通告，將會暫停星期日清晨5點至挨晚6點嘅航班運作。而喺澳門1號風球生效，將會喺下晝5點到8點改發3號風球。澳門氣象局話，韋柏將會採取西北路徑，移近廣東沿岸。受到佢嘅環流影響，預料今日稍後風雨會開始增強。韋柏聽日相當接近珠江口，風勢朝早起將會顯著增強，伴隨住狂風大驟雨同雷暴。
聽日凌晨至朝早發出8號風球嘅機會高。氣象局又話，低窪地區同內港一帶有機會出現水浸，下晝2點發出藍色風暴潮警告。